好好食。我想今次試呢個，買咗200蚊，就係買咗佢個撻同埋佢嘅牛角包，推介俾大家，因為我之前試過真係好好食。今日咧就要介紹一個酥皮撻，我覺得咧佢絕對好食過 Bay Toast，當然價錢咧就貴好多啦。喺網上報道咧就話佢咧係用法國嘅牛油同埋麵粉，加埋日本雞蛋同鮮奶，平時咧就人山人海嘅。不過我嗰日去到竟然出面冇人排隊喎。開咗幾耐啊？差唔多4個月咯。不過今日咧出邊天氣麻麻，所以咧今日靜啲。如果唔係咧，正常你呢個鐘數都要排隊。咗個杜拜朱古力。呢個咧一定係重點推介啊！今次咧就買咗個開心果味紫肥，仲買埋焦糖同埋半熟芝士俾 Harry 試下。呢個佢其實佢係開心果麻薯，所以呢個咧頭先都嗰位小姐都講啦，平時咧你呢啲鐘數嚟，即係你唔使見到佢。店員咧就講到平時咁難見到佢，我呢啲師奶仔性格，第一時間唔執輸買咗先啦。雖然要45蚊，個價錢都真係有啲肉痛啊！嗱，我覺得入面嘅麻薯好特別，同埋咧中意食開心果嘅人咧一定好中意啊！呢個係真陳山嘅真實食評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